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呢，就突然間有件事發生咗啦。咁有一架城巴 Enviro 500mmc 12.8米呢，就咁啱喺新翠村就停咗車啦。咁啊，而家呢係有一架後勤車輛喺度啦。咁啊，而家睇下啦。咁涉事城巴呢，編號係6313，咁車牌 T2Z8457，係啦，打緊4顆燈嘅。咁個編號外面個字體咧係改咗啦，咁裡面咧係未改嘅，係啦。咁見到咧車尾後面嘅有一塊玻璃係爆咗，咁就停咗喺度啦。咁我當初以為係壞車嘅，係啦。咁就架車就停咗喺度，就搞到架巴士咧係埋站要再行前少少咯。咁啊〜冇計啦，咁我唔詳細報道啦，咁係咁先，拜拜。